係，OK。好，A'udzu billahi minasyaitonir rajim. Bismillahirrahmanirrahim。各位 Muslim 嘅兄弟姊妹，Assalamualaikum。咁咧齋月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大家夜晚咧就嚟 Tarawih 啊，做其他功課咁咧，咁我就停咗幾個禮拜嘅吓。咁你而家咧就係齋月之後咧就復辦我哋呢個周六聚一聚。我哋都希望咧就係每個星期一次嘅吓，除非有特別原因啊，或者有啲唔舒服啊咁樣啦。咁咧今日咧就係齋月之後第一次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啲即係 Quran 啊或者信仰啊咁樣。咁咧我就揾到一個比較即係有啲現實生活意義啊，除咗係信仰之外啊，咁我咧就梳理咗一啲嘅古蘭經嘅章節，咁咧就關於個理財嘅觀念嘅咁樣。咁對於理財嚟講咧，香港即係我哋用香港嘅本地嚟講咧，就係真係唔係陌生噶啦，因為好多嘅啲所謂嘅金融嘅產品啊嚇，咁啊好熟悉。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因為而家香港都係有一個叫做強積金啊嗰啲咁嘅嘢啦嚇，咁啊打工仔又好，老闆又好咧，老闆就為打工仔供強積金啦，咁打工仔咧自己啊有份強積金啊，咁有陣時好多嗰啲基金啊咁嗰啲咁都係即係比較熟悉啊咁樣，香港都多人買股票啊各方面嘅嘢啊咁樣，咁咧就呢度咧就其中有一個咧比較重要啲嘅就係其實我哋都好想咧將我哋嘅財富咧增加嘅呢個增加呢個概念啊，咁咧就係誒。通常咧都係咁樣講嘅吓，咁有1000蚊同100蚊，咁係咪1000蚊就應該係好過100蚊啦？係咪？咁同樣道理啦，若果有10000蚊咧，就會有好過1000蚊啦。咁即係有陣時有一個多咁嘅概念喺度。咁一般人都係咁樣講嘅，咁樣吓。咁不過咧喺 Islam 嚟講咧，就會多幾樣嘅嘢噶。咁啊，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即係取財啊，係咪呢個合法同非法啦？係嘛？咁另外咧就係有呢個 barakat 有一個吉慶喺嗰度嘅。如果我哋用啲非法嘅手段咧，雖然有好多錢、好多財富都好啦，咁但係咧都係有啲即係如果係冇 barakat 咧，咁即係冇 Allah 嘅 blessing 啊，冇呢個吉慶喺度嘅咁樣。咁咧好啦，咁我就而家就講一講即係古蘭經嘅一啲嘅，我都係盡量都係引用一啲古蘭嘅章節。咁其實呢啲古蘭章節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啦，耳熟能詳嘅。咁不過咧，即係今日咧就將佢歸納咗嚟，歸納咗嚟，咁啊一路咧係順住由頭嗰1、2章一路咁講到尾咁樣，關於一啲理財啊或者財富嘅觀念啊咁樣。好，咁我哋第一個講嘅就順住落Surah Fatiha 之後咧就 Surah Baqarah 啦。咁呢度咧其中有一節咧，即係大家都好熟噶，咁啊。佢哋係確信幽緣啦，咁啊，另外咧就謹守拜功啦，同埋咧分捨我所給予他們的呢個mimma razaqna yunfiqun 咁樣咁咧呢個咧就係亦都有個 razaq，即係 razaq 即係一個給養咁樣啦咁咧就安拉叫我哋咧嗰啲另外啲 muttaqin 講嗰啲信士堅信嘅信士咧，佢哋係信幽緣咁樣 be ghaib 即係信天使信安拉啲睇唔到嘅、未見嘅咁樣咁咧就有啲咩特徵咧？謹守拜功，同埋咧係一樣嘢，分捨真主給予佢哋嘅 risk 咁咧呢個咧就喺即係我哋成日念呢個 Quran 咧，就要有啲嘅 reflection 先得即係成日念。咁我哋有 reflection 咧，就係即係反思嘅時候咧，就係話其實阿拉俾我哋而家有嘅嘢咧，其實都係阿拉俾嘅，阿拉俾。咁咧，另外咧就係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咧分捨出去喎，即係施散分給其他人咁樣。咁呢度咧就係首先要講咗咧，就係一個叫 giving 即係施散先。原來施散咧先至係收入嘅。即係首先係施散，然之後先至係收入嘅，即係等於我哋好似係播種咁樣先係播種，先係有啲力付出咗，咁然之後咧先至伊莎拉咧有收成咁樣嘅一陣會有其他嘅古蘭章節咧都係講呢樣嘢嘅。第一就而家每一節嘅古蘭經咧，我都希望
帶出一兩個重點咧，俾大家參考啊，或者思考一下咁樣。第一個就係 Quran 嘅第二章即係 Surah Al-Baqarah 嘅頭嗰幾節，咁咧就其中一個就話，除咗係謹守拜功之外咧，就係知道咗到我哋有嘅嘢咧，尤其係物質上財富嘅嘢咧，係真主賜俾我哋，咁而且咧要我哋咧識得係分捨嘅啊，唔好唔捨得分捨。好啦，另外咧，跟住呢度都係 Baqarah 嘅章節嚟嘅阿拉咧就話以些微嘅恐怖同埋饑饉咧以及咧資產、生命、收穫等嘅損失咧，嚟做乜嘢咧？嗱，又係試驗我哋嘅啫咁有陣時發生咗啲饑饉嘅事件啦，失收啦咁資產、生命嘅損失啦，咁其實呢啲咧喺阿拉嘅角度嚟講咧，佢就話些微嘅啫即係比起一啲更加重大嘅後世嘅時候咧，嗰個情況咧更加嚴峻咁而家即係好輕微嘅一啲嘅係試驗我哋嘅啫。咁咧就阿拉話你叫木星話，當向堅忍嘅人報喜咁樣就唔需要咧就話呢一個咧係咩偏偏選中我嗰啲咁，點解係我？Why me 咁樣有陣時有啲怨天尤人咁樣點解係我咁樣？咁呢度其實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呢啲咁樣嘅資產生命收穫嗰啲損失咧，都係試驗我哋嘅啫，咁樣咁咧另外咧一路講啦，若果佢哋係遇到患難嘅時候咧，就會話咧我哋係靠真主嘅，我哋由真主而嚟，我哋必定歸於他咁樣好啦，跟住咧就係眾人啦，你哋可以吃大地所有合法而佳美嘅食物咁樣呢度。咁呢度講到係合法咧，就唔係淨係除咗食物嘅食物當然就係合法啦，要合法先食到啦。咁但係你揾翻嚟嗰個方法係揾嗰啲食物咧即係我哋話而家所謂嘅我哋嘅收入或者我哋用煙琴我哋嘅煙琴，我哋嘅收入係唔係一個合法嘅咧？呢個係即係咪下拉嘅咧？除咗係話嗰啲食物係下拉之外，我哋揾嘅錢個收入嘅來源係唔係都係一啲合法嘅途徑咧？咁呢個咧又要即係大家去思考一下啦咁有一啲嘅聖訓咧，亦都講到咧，若果係佢哋嘅食物或者收入嘅來源都唔係合法嘅話咧，佢哋嘅杜娃咧都係即係 block 住咗block 住咗，唔可以即係求到阿拉咁，阿拉點會即係俾答應嗰個我哋嘅祈求咧？因為我哋嘅食物，我哋嘅揾錢嘅途徑都係唔係合法我哋食嘅、着嘅或者用嘅都唔係合法嘅話咧，我哋嘅杜娃咧都係唔會俾阿拉接受嘅咁好啦，呢度就知道到咧，錢係大家都中意嘅有需要嘅，其實係需要錢嘅咁但係咧就係第一要講分捨啦，另外咧就係當你損失嘅時候咧嘅覺得呢個咧都係一個考驗嚟嘅我哋其實所有嘢都係由真主而嚟，我哋必定係歸於他。咁另外咧就係要合法嘅途徑。其實呢個合法同埋非法咧，其實已經係包含咗好多樣嘢嘅啦。即係喺伊斯蘭嚟講咧，就係呢個合法非法咧，就係即係包括我哋嘅除咗係食之外咧用之外咧，包括我哋嘅婚姻啦咁都係要合法嘅譬如我哋結婚咁就係合法，如果唔結婚咧就係 haram 啦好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今日嘅其中一個重點嚟嘅呢個。咁咧喺呢度咧就係話第二章261嗰度講呢章係即係重點佢話為主道而施捨財產嘅人咧，就啱啱用一個比喻啦。比喻咧有一個農夫佢係播下一粒穀種，咁一粒穀種咧又發出7個穗嘅，咁每一個穗咧即係嗰啲穗咁然之後咧就結咗100粒嘅，咁其實即係700倍嘅咯一粒就有7穗，每一穗咧又結咗100粒。其實真主咧係加倍咁樣報酬佢所意欲嘅人，真主係寬大嘅，係全知嘅。嗱呢度咧就係講到咧就係話唔好有一段嘅 hadith 都講啦，俾 charity 俾施散咧係唔會減少呢個財富嘅咁呢個咧就同呢個數學上咧就係一個唔係數學嚟嘅呢個唔係一個 mathematical equation 我有100蚊減咗40蚊，咁應該等翻60蚊啦咁少咗啦係咪？咁但係咧呢個就唔係數學嘅方程式
佢阿拉嘅都係一個 law 嚟嘅啊，一個阿拉用一種好似biology一個植物嘅生長嚟，都係一個 law。咁咧佢就話為真主施散財產嘅人咧，就好似呢個農夫咁樣咁呢個有700倍嘅即係報酬啦。咁同埋咧就係真主咧係加倍咁樣報酬佢所意欲嘅人嘅咁呢個咧係今日嘅一個重點嚟，我一陣再提大家咁另外啦，就係第二章咯喎，一路入落去咯喎。咁咧又係邊個係以善債借給真主？咦，乜真主要我哋借錢俾佢嘅咩？真主咪無欲無求啊？跟住點會又要我哋借錢俾真主咧？其實呢個就唔係，即係話我哋借錢俾人咧，或者幫助人哋咧，就等於咧係即係好似借債俾真主咁樣。真主咧將會有好多倍嘅償還俾佢噶啦，咁樣。咁咧亦都有一個嗱，而家後邊喺度講啦，真主咧係能夠使到人哋窮逼，或者使到人哋歡愉即係有陣時我哋覺得，哎呀呢一排咧好似好手緊喎，亦都好多支出咁可能入不敷支咁但係有陣時咧又會咧令到我哋即係好似好歡愉咁，或者加咗人工或者喺第二啲嘅地方咧會得到一啲嘅錢唔定或者係身體好好啦，或者身體好差咧。有得咗一場大病啦，咁於是乎咧就使咗好多錢啦，咁樣咁呢個其實都係真主嘅一個，即係佢可以令到我哋覺得窮困一啲，又可以令到我哋歡愉一啲咁樣呢啲都係真主嘅大能嚟嘅。好啦，呢度咧真主咧係准許買賣而禁止利息。嗱，古蘭咧有好多嘅章節都係講嘅，呢度我抽咗其中一章啦佢話吃利息嘅人咧，就好似咧中咗魔咁樣樣，瘋瘋癲癲咁樣。咁因為佢哋係話咧買賣就好似利息咁，但係呢個真主講咗啦，就真主係准許買賣而禁止利息咁即係個 riba 咧都係一個解增長嘅意思riba 有一個 growth 嘅意思喺度。咁但係如果我就呢個 growth 咧，就係因為係冇承擔風險或者係有少少即係所謂不勞而獲嘅意思喺度咁所以真啦咧就准許我哋買賣咧我哋做生意或者係一個營運咁樣，咁我哋有承擔咗一啲風險咁樣，咁所以咧或者係用咗一啲嘅勞力或者努力咁樣用我哋嘅腦咁樣，咁咧係創造咗財富，所以咧係有價值，有所謂 value added 嘅咁而利息咧就係冇嘅，即係純粹係得個時間一年之後就有連本帶利咁樣，咁所以呢度阿拉咧就係話准許我哋買賣可以創造價值、創造財富，咁而禁止利息，禁止利息就係一啲不勞而獲嘅咁唔得公，因為伊斯蘭都係講求呢個公平噶嘛，咁所以咧就利息咧禁止啦咁呢度咧大家要明白而家我哋好多嘅產品有啲金融產品咧，即係其實好多時都係同利息相關嘅咁咧而家咧我哋就係理解咗古蘭經嘅章節先，咁至於喺日後我哋點樣去即係將我哋一啲生活盡量去伊斯蘭化咧，咁所以呢個就係、譬如我哋而家有啲所謂咩伊斯蘭金融產品又或者即係其他嗰啲伊斯蘭銀行嗰啲咁樣咧，咁呢啲咧就係、即係大家都希望咧朝住呢個方向咧做，咁將伊斯蘭嘅一套嘅生活方式咧就係、全面咁樣實踐嘅，就唔係淨係部分實踐，部分實踐就係禮拜斯天課或者去 Hajj 咁樣去 Umrah 咁呢個咧就係、喺宗教上生活啦咁但係咧即係喺伊巴達嗰方面啦咁但係如果係喺其他嘅生活嘅方方面面咧，都希望咧就係、合乎真主嘅指引嘅咁樣好，咁我哋另外啦，嗱呢個咧亦都講咯如果債務者咧係窮逼嘅時候咧，那麼你哋應當寬待佢，到佢歡愉嘅時候咧，咁先至還俾佢啦。但係若果佢哋你將佢哋所拖欠嘅債咧施給他，即係 waive 咗佢啦，即係所謂即係唔使你還咁樣，因為你都掹掹緊咁嗱對於你係更好嘅咁。嗱呢度一啦咧就叫我哋話。唔好逼人哋還債啦唔好即係放寬一啲寬鬆一啲咁樣若果佢真係還唔到嘅時候咧，就係即係當係俾咗佢啦咁樣咁那對於你哋咧更好嘅，如果你哋知道嘅話
咁啊，唔好因為咧少嘅錢咧，咁就令到我哋，即係其實 Islam 咧都係想令到我哋有一種慈悲啊、為懷啊、關愛他人呢個心就唔係話你死你活啦，咁啊你應該欠我錢咧就要還啊，準時還啊你遲咗咧都唔得啊，又要咩罰息啊嗰啲咁嘅嘢咁啊，Islam 係令到我哋嘅 brotherhood、sisterhood 互相幫助。咁其實喺猶太人裏邊咧，佢哋其實嘅經典都有講嘅啊。咁我今日就冇曲啲猶太經典咧。咁但係咧，其實我理解咧就係話，啲意識即係嗰啲猶太人互相借債咧，佢係唔收利息嘅啊。猶太嘅兄弟咧互相借債係唔收利息，但係咧外邦人就例外啦。內邦人咧就要收利息嘅咁呢個佢哋嘅即係嘅標準啦，呢個佢哋嘅標準。好啦，呢度就係話咧，呢度咧亦都講，其實我哋講施捨啊嘛，係咪？分捨啊嘛，係咪？喺呢度咧就話，古蘭第3章92節佢話：你哋絕不能獲得全善喎，直至到你哋咧分捨自己所愛嘅財物。呢度嘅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你自己都唔中意嘅，咁你就話捐出嚟分捨俾人咧，呢個咧其實就係因為你自己都唔要噶嘛，係咪？其實就唔算嘅。所以啱啱呢度講話，你哋絕不能獲得全善，直到你哋分捨自己所愛嘅。譬如我哋所愛嘅有啲係即係好嘅嘢啦譬如如果你自己有啲都唔要嘅爛衫爛剩，咁你又話捐出嚟捐出嚟咁其實呢個咧即係都打咗個折扣啦咁啦呢度話咧，你哋所施捨嘅無論係乜嘢咧，真主都係知道嘅咁如果你哋係即係譬如有啲貴重啲嘅財物，咁而且係真係分捨出嚟，咁呢啲先係真正嘅施捨好啦，跟住第4章咯，而家我哋即係第4章，信道啲人們你哋不要借詐術而侵蝕別人嘅財產即係呢個詐術咧，其實即係而家香港都好多收到呢啲詐騙電話啦，係咪啊？咁即係講咗好多嘢，或者釣魚式咁戳下你咁如果你係咧上咗答咧，於是就即係將啲錢轉咗俾人咁。其實我有啲朋友咧都係試過係咁樣嘅即係有啲用假嘅錄音又唔定，咩都唔定，好多種方法嘅。咁咧呢度咧就係話詐術如果詐術咧就用一啲欺騙 fraud 啦，即係所謂即係嚟侵蝕別人嘅財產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不要嘅佢不要。咁呢個咧就係 haram 啦咁haram 攞即係用咗呢啲咁嘅方法嚟即係侵蝕咗別人財產咧，或者係搶都未定而家你喺國際上咧，即係我睇翻咧。即係同以前中國嘅好，即係所謂八國聯軍嘅年代咧，都係差唔多，個本質都係冇乜變嘅。即係嗰陣時就侵入去咧，就火燒圓明園將嗰啲嘢咧就全部，即係嗰啲古董文物咧，無論你去埃及又好，去巴比倫又好，去中國又好咧，都係搶嗰啲嘢出嚟。所以而家你睇下好多嗰啲古物咧，其實都係喺啲大英博物館法國嗰啲博物館嗰度咁樣嘅。咁而家咧都係一樣噶。咁即係有強大嘅軍事力量咧，就去搶人哋嗰啲嘢咁樣樣，都係一樣嘅道理好。呢度啦，就係履行合約第5章咯喎，我哋去到第5章，信道嘅人你哋當履行各種嘅約言。咁呢度咧就係其實係好廣泛噶啦承諾，無論口頭承諾或者我哋喺伊斯蘭裏邊亦都講話借債嘅時候、做生意嘅時候，有陣時要揾啲證人啦做見證咁樣驚住我哋唔明即係忘記咗咁。咁呢度咧就叫嗰啲穆斯林咧就要履行各種嘅約言無論你係口頭承諾應承咗又或者係做生意嘅合約咧，就要當我履行嘅。咁呢啲履行咗合約咧，其實都係一個合法嘅一種途徑你根據合約咧就收錢啦，咁樣好啦，另外咧講到咧，我哋有陣時咧僥倖咧賭博咧就唔係正途嚟嘅咁咧呢度亦都講下信道嘅人啦。咁呢度講飲酒賭博、拜象求籤啦。咁我哋就講賭博呢度啦咁佢有4樣嘢。咁我哋如果從錢銀有關係嘅咧，就係賭博。賭博咧就係其實係一種嘅運氣啦，所謂咁
呢個咧即係話係有一個惡魔嘅行為嚟噶嚇，所以你哋應該遠離佢，以便你哋成功咁樣嚇。另外咧亦都話惡魔咧，惟願你哋因飲酒同賭博而互相仇恨啊！並且阻止你紀念真主同緊守拜功，你哋將戒除飲酒同賭博嗎？咁樣咁呢個賭博咧就係一嚟就係沉迷咗之後咧就會嘥咗時間啦走失咗啲禮拜時間。另外咧就係有一種僥倖嘅心態今日或者一啲叫賭仔心態搏一搏咁樣，或者以小博大咁樣。咁其實呢啲博到就算博大咗得到，其實呢啲都唔係一個有 baraka 唔會係一個好嘅，係一個合法嘅途徑嚟嘅，都係一個非法途徑嚟嘅。咁樣更加啦，如果啊十賭九騙啊嘛，咁若果係仲有咧，就係呢一個誒賭啦，一路賭落去就會慢慢咁輸身家咁樣嘅好啦，呢度亦都係啦，亞當嘅子孫啦，呢啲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啲古蘭嘅章節嚟嘅。不過就係從一個理財嘅角度去睇佢你哋禮拜咧就要着合適嘅服飾啦，就應該吃應該喝，但係咧就唔好過分喎。因為過分咧就即係浪費嘅意思啦真主佢係唔喜歡過分嘅，又或者浪費咧係惡魔嘅朋友咁樣咁呢個過分咧就係即係當然就係要所謂有度啦。咁即係個常態，我哋譬如食飯係食幾多餸或者咩咁樣大家有個常態喺度。咁可能上下下限咧有啲彈性咁，但係如果過分嘅話咧，就成為咗浪費啦。浪費咧就係即係呢個係講我哋即係喺理財嗰度咧即係有陣時我哋消費嗰陣時或者鋪張鋪張浪費都係而家有啲地方咧，我睇到一啲譬如話喺呢個飲宴或者係婚禮咧某啲嘅習俗咧就係哇，即係一定要係比較鋪張啲又或者咧，若果嗰個婚禮咧係冇翻咁上下嘅，即係飲宴嘅規模咧，又好似有少少失禮咁之類嘅有啲嘅即係民族會係咁樣樣嘅。咁但係其實伊斯蘭咧亦都講咗，即係一個婚禮咧就係一個叫即係合宜唔需要鋪張浪費嗰度嘅注意嘅地方。好財富咧係一種考驗嚟嘅，有財物都係恩賜但係守財而不捨咧就係可以招致禍患。我哋唔好浪費即係我哋可以飲可以食，但係就唔好浪費鋪張咁樣。咁但係呢度咧就話啦就唔好咧藏住啲金銀喎，唔捨得用喎信道嘅人有好多博士同僧侶咧，的確係借詐術而侵吞別人嘅財產，而且阻止別人走真主嘅大道，耗藏金銀即係掘咗個窿咧，囤積咗喺度而且不用於主道咁樣咁呢個咧亦都有啲古蘭亦都有講嘅，後世嘅時候咧，嗰啲金銀咧會化成呢個火或者係啲好似烙印咁樣嚟燒翻嗰啲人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話。伊斯蘭都係一種中庸之道啦我哋喺消費嘅時候咧，就唔好鋪張浪費，但係亦都咧唔好話即係唔守住個財而不捨就係藏住咁樣好啦，呢度咧亦都係今日一個重點嚟嘅吸氧咧係由真主嚟嘅喎佢都話大地上嘅動物咧，沒有一個唔係由真主負擔其吸氧嘅。沒有一個唔係真主知道其所住所同埋儲藏處嘅，一切嘅事物都記載在一本明確嘅經典入邊咁樣咁大地上動物咁人都係大地上動物啦係咪？咁另外啦，下邊嗰度話好多動物佢哋唔能夠負擔自己嘅吸氧，係真主供給俾佢哋噶咁樣。通常都係用一個例子例如嗰啲飛鳥咁樣咁飛鳥。佢又唔識得耕種又唔識得儲存啲咩嘢佢每日咧就飛咗出去咧，就所謂叫搵嘢食啦咁有陣時啊擔咗啲嘢翻嚟咧餵嗰啲巢中嘅小鳥咁樣。咁呢度咧其實俾我哋一個反思其實我哋嘅吸氧咧
無論我哋有啲咩博士啊、碩士啊，或者一份咩工啊，或者發明咗啲咩嘢，好多財富都好，其實呢啲都係一個藉着呢一樣嘢咧嚟俾我哋嘅嚇，所以最後最終嘅咧，其實都係真主嘅給養嚟嘅啊！喺上次我已經講咗話，真主中意俾邊個寬裕啲就寬裕啲嚇，俾邊一個困迫啲就困迫啲咁。咁呢度咧，其實係亦都係叫嗰啲 Muslim 咧，叫我哋咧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嚇。當然我哋要努力嚇，一定要努力啊！即係我哋話要綁住隻駱駝啊，然之後托靠真主。咁我哋咧就唔會話天都跌啲食物落嚟嘅，就唔似啊耶穌嘅時候嚇，嗰啲門徒咧叫耶穌，叫安啦嚇，喺天嗰度整一個筵席落嚟咁樣嚇。咁我哋又冇唔係呢個時代啊嚇。咁但係咧天咧真主係唔會跌啲食物落嚟嘅嚇。咁我哋都要經過努力嘅嚇。咁啊。好，呢個亦都係啦。真主必為佢所意欲者而使到給養富裕啊，又必為佢意欲者而給養困迫咁樣啊。你嘅主咧，對於佢嘅眾僕咧，確係徹知嘅，確係明察嘅。呢度係古蘭第17章嚇。咁呢度亦都即係一個今日嘅呢個重點嚟嘅，都係嚇。咁我哋知道咧，當然我哋要係有計劃嚇，即係好似譬如Yusuf 啊，喺12章嗰度講下，佢有一個好豐收嘅年份嚇，7年嘅豐收。咁但係嚟住之後咧，有7年嘅。即係失收喎，咁樣嚇，咁所以佢係豐收嘅時候咧就儲埋起嚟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有計劃嘅。咁我哋唔可以就話有嘅時候咧就全部使晒佢啊咁，咁我哋要留意有一啲即係有啲計劃啊儲蓄，咁但係咧儲蓄就係有，亦都係叫有道啦，又唔需要咧囤積啊咁樣嘅啊。好啦，呢度咧就不義之財咧，只會令人後悔嘅喎啊。咁咧呢個古蘭就講啦嚇，11章，我確已派遣麥德言嘅人兄弟咧 Shuaib 去教化佢哋。咁佢就話：我係宗族啊，你應該崇拜真主啦。除佢之外咧，絕無應受崇拜嘅。你哋咧唔好用啲小斗啊，同埋小瓶即係叫呃秤咁解啦嚇。咁咧就因為做生意嘅時候咧，佢係呃秤就或者欺壓咁於是乎就可以搶到好多或者賺到好多錢翻嚟啦。咁呢啲都係用一啲即係不法嘅手段咁樣嚇。咁亦都係話我係宗族啊，你哋應當使用充足嘅斗同埋公平嘅秤，就唔好咧克扣佢哋應得嘅財物。你哋唔可以喺地上為非作歹咁。咁呢個即係如果呃秤咧喺街市咧就幾兩咁其實喺嗰啲大生意裏邊咧都有啲呃秤㗎例如嗰啲縮水樓又好，發水樓又好嗰啲咁咁一個小業主咧，有一生嘅積蓄咧，買咗幾百尺嘅單位㗎，其實咧你都呃咗佢嗰啲面積咁其實呢啲都係即係做生意唔得老實啦咁樣咁呢度咧，阿拉亦都講㗎不要叫我哋不要唔可以咁做嘅，呢啲都係 haram 嘅。好，呢個如果你哋係歸信嘅人咧，安拉留下即係安拉積存有啲嘅翻譯嘅章節咧係儲存喺安拉嗰度嘅積存即係安拉留俾我哋咧先至係最好嘅，就唔係自己騙嗰啲咁樣嗱，呢度咧今日亦都係一個重要嘅一個章節嚟嘅當時咧你嘅主咧曾宣布就話，如果你哋感謝咧就安拉咧勢必對你咧恩上加恩咁樣即係簡單嚟講咧，若果用阿拉伯文就係話我哋一個即係 shukran 啦shukran，即係有啲感謝感恩嘅話咧，安拉如果我哋記得安拉，安拉就會記得我哋所以我哋感謝安拉嘅時候咧，安拉就會加倍咁樣賞賜我哋噶啦咁如果我哋即係忘恩嘅話咧，咁安拉嘅刑罰咧確係嚴厲噶咁樣咁呢個咧係一個重點嚟嘅，即係話簡單嚟講就係我哋記住安拉嘅恩典，記住安拉嘅恩典，安拉就會即係俾我哋寬恕富裕嘅啦，會更好嘅，更多嘅，所以呢度佢話恩上加恩呢個中文譯做恩上加恩就係即係更多咁解如果有啲即係嗰啲翻譯嚟講咧，就會更多咁樣嘅。好啦，咁咧呢度咧就係
即係講Qarun 啊，以前我哋都講過㗎啦。咁我呢度再講就係話，譬如咧有啲人咧，即係好多財富啦嚇。咁呢度古蘭咧就呢個 Qarun 咧就係 Musa 嘅宗族嚇，同時期嘅。咁咧佢就有好多財富啦。咁阿拉呢度就話佢嘅財富咧，即係嗰啲用寶箱啦，每一個寶箱都有個鎖匙噶嘛，係咪？咁咧，淨係嗰啲鎖匙咧，都係幾個力士咧都不能勝任嘅，咁即係好多財富咁解啦嚇。咁咧就係佢嘅宗族就話：你哋唔好狂喜啊，真主係唔喜愛狂喜者啊咁。咁但係咧後來呢一個 Qarun 咧就係佢認為佢自己咧嘅財富咧，因為係佢自己嘅能力啊，佢自己有啲超人嘅能力，又或者係一啲做生意又好，或者總之就係佢有自己個人之處咧，先至係咁多得到咁多財富嘅咁樣啊。咁後來就係地咧將佢嘅 Qarun 嘅財富咧就吞噬咗啦。咁喺呢個古蘭就講啦。咁啊，另外咧第28章亦都講啦嚇，你哋應當借真主嘅賞賜嘅財富而營謀後世嘅住宅嚇。今世嘅賞賜咧係我哋識得去運用佢咧，就營謀後世嘅住宅嚇。但係又唔要忘卻咧今世嘅定分，你當以善嚟待人嚇，好似珍珠以善待你一樣。你唔要喺地方上搬弄是非啊咁。咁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我哋嘅 moral 嘅生活啦，道德嘅生活嚟嘅嚇。有錢咧，而家睇嚟咧就好似有錢嘅人咧就好似係啱啲喎，好似嚇就唔理佢即係做啲嘢啱唔啱啊。其實嚇，有權嘅、有勢嘅、有財嘅咧，做嘅嘢咧就即係好似冇人可以即係阻止得到佢咁樣嘅啊。好啦，呢度講嘅吓，我獲得呢項財富咧，只係我有特殊嘅知識啫，咁樣吓。咁呢個係哥倫自己講嘅吓。咁有咩特殊知識？可能佢即係發明咗啲嘢啊，或者佢識得一啲技能啊，都未定啦吓。咁但係其實最後咧，因為有財富咧，令到佢更加係有驕傲啦吓。唔有冇感恩嘅心啦。咁於是話啦，就毀滅咗佢吓。好啦，呢度亦都有講啦。你哋為吃利而放嘅債咧，咁啊以為有增加啦，係咪？咁但係喺真主嗰度咧就唔係增加嘅喎，而係話我哋所施嘅財物咧，欲得真主嘅喜悅咧，就得加倍嘅報酬。呢度咧就係用一個一般人我哋放債取利，咁以為有加啦，係咪？咁啊借100蚊有200蚊收入，咁啊哇好似增加咗，但係其實喺真主嗰度咧，呢個係唔係增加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施捨咗個財物咁反而咧係得到安拉嘅倍賜嘅咁頭先都講過啦，安拉用咗一個比喻一粒種子又有7個禾，每一個禾又有100粒嘅穀咁樣咁呢個先至係真主嘅增加啊！我說大活嘅家屬你們應當感恩感謝咁樣。呢個咧用一個例子嚟嘅。其實大活咧就係一個聖人啦、使者啦，咁佢就阿拉俾咗好多嘅能力俾佢即係手咧可以即係將嗰啲鐵咧係好似當布咁樣去屈曲咁樣嘅咁佢一個能力。咁咧佢亦都咧係讚美阿拉啦。咁佢讚美阿拉嘅時候咧，嗰啲群山同埋雀鳥咧都一齊咧同佢一齊去咁即係呼應咁樣。咁咧阿大烏咧就係一個好感恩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得到嘅賞賜咧會更加多啦，就係好似蘇拉曼咁。蘇拉曼咧就承繼咗佢嗰個國權啦，同埋個即係使者啦都係承繼咗嘅咁蘇拉曼咧亦都係感謝喎蘇拉曼咧喺古蘭亦都有講嘅話當一個希巴嘅女王嗰個王座咧喺佢一剎那咧喺佢面前喺由也門嗰度一路咁一眨眼之間將個王座咧搬咗嚟佢嘅面前，佢霎時間即刻就想起咧呢個係阿拉對佢嘅即係考驗佢即刻就感恩咁樣嘅咁佢亦都可以呼風喚雨亦都係可以
即係控制掌控啲 jinn 啊，掌控精靈啊。咁但係咧，蘇拉曼咧從來都冇話，因為佢有呢種能力咧，覺得好驕傲。從來都係佢有呢一種能力嘅時候咧，加倍咧感謝阿拉嘅。所以呢度咧，古蘭就話大會嘅家屬啊，呢度就包埋呢個蘇拉曼啦啊，嚟當感謝啊。咁而佢哋實際上感謝啊。好啦，呢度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睇紅色嗰個部分嘅啫。咁你話城中嗰啲有啲即係有啲財產啦，咁呢啲財產咧係歸阿拉同佢嘅使者、近親、孤兒、急需嘅咁樣。佢最主要嘅目的係咩咧？佢就避免咗係當中富有者所享有，或者佢哋互相轉傳啊。呢度有啲嘅解經家亦做互相轉傳，即係話咧係嗰啲有錢嗰啲咧就有錢同有錢咧互相誒俾啊，即係嗰啲財產咧就去唔到嗰啲有需要嘅人嘅地方啊，即係話譬如有啲急需嗰啲人咧，孤兒啊嗰啲咧就冇啦咁樣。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咧我哋話嗰啲財富咧就應該集中喺某啲人嘅手裏邊嚇，就應該咧係一路一路咁分散出去啊咁樣嘅嚇。好。好，呢度咧亦都有講啦，呢啲都係好大家常聽到嘅或者睇過嘅古蘭嘅章節嚟噶信道嘅人啦，當聚禮日召喚人禮拜嘅時候，當呢個阿 z 嘅時候咧，咁啊應當盡快去紀念真主，放下買賣因為嗰陣時係中午嘅時分買賣係最活躍最活躍嘅時候，咁咧就要我哋咧即係紀念真主。咁喺呢個麥加嗰陣時咧，我哋今次去 Umrah 咧，都見到咧，一逢阿山嘅時候咧，咁嗰啲檔主咧就會有啲布咁就包，即係圍住個檔口咁就真係放下咗買賣啦放下買賣，咁咧就去紀念真主咁當禮拜完畢嘅時候咧，就散步喺地上尋求真主嘅恩典呢度即係我哋繼續要努力嘅工作啦，唔係就咁坐喺個清真寺嗰度即係乜都唔做咁。當然有需要嘅時候，我哋係有一啲靈性嘅修為做多啲 zikr 做咁但係當我哋完咗之後咧，又要實際上咧係做呢個生意咁喺阿拉伯人嚟講咧，就都係好多都係買賣就農業嘅係比較少啲嘅好啦，呢度咧又係今日一個重點嚟嘅咁其實呢度有個古仔講下俾大家聽先嘅。咁咧就係喺一個即係第二代啦，即係所謂即係嗰啲 Sahaba 嘅係第一代，跟住嗰啲 Tabi'in 即係嗰啲學生咧，即係 Sahaba 嘅再下一代咧，咁有一個叫 Al-Hasan Basri。咁呢個Al-Hasan Basri 咧，真係比較一個出名嘅 Imam 咁樣啦咁咧有啲人咧就問佢Imam 啊 Imam，我想求雨喎咁樣。咁咧就呢個Imam Hasan al-Basri 咧就話：你就求安拉恕饒啦咁樣Astaghfirullah 咁樣咁咧好，咁佢聽，因為 Imam 嚟噶嘛，咁佢就聽啦咁講。咁咧另一個時期咧，有啲人咧就問佢：哎呀，Imam 我想多啲財產或者多啲有冇仔咁，即係求子咁樣。呢個 Imam Hasan al-Basri 又話：你又求真主恕饒啦咁樣。咁幾個人問佢呢啲嘢咧，都係話求真主恕饒啦咁樣。咁有啲人就覺得奇怪喎。問你求雨又係真主恕饒，求財又係真主恕饒，求子又係真主恕饒嘅咁問呢個 Imam Hasan al-Basri。咁呢個 Imam Hasan al-Basri 咧，佢就話：呢個唔係我講嘅喎，呢個喺古蘭嗰度有嘅喎，咁樣就係而家我哋睇到呢個係古蘭71十、11、12嗰度啦。咁呢個咧其實係話說咧係一個羅亞嘅杜阿嚟嘅Noah 嘅杜阿嚟嘅。咁佢就話我說阿拉講你哋應當向你嘅主求饒，Astaghfirullah咁樣咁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佢就睇到豐足嘅雨水降臨俾你哋咯咁同埋咧又話財產同埋子嗣咧援助你哋喎，仲有為你哋創造咗個元寶同埋河流喎咁樣。咁而家有啲即係現代啲嘅解經人士咧，就去演繹嘅時候咧，就話：雨咧就係
即時啊嘛，所謂及時雨啊嘛有雨就係即係有希望啦，有除咗飲之外咧，有耕種啊各方面嘅嘢啊咁樣啊，同埋而家講下雨咧，講水咧，其實而家呢個伊朗戰爭呢度睇到咧，就係其實嗰啲沙地啊呢啲國家全部都係要靠海水化淡嘅即係冇河流嘅嗰個地方嚇，咁冇咗海水化淡咧就好弊啊咁樣嚇。咁呢個咧一粒降雨嘅嚇。咁咧另外咧就係話，另外有Astaghfirullah 求啦頌謠啊咁樣，咁又會增加我哋嘅財產嘅喎嚇，同埋嗰個子女嘅喎。咁另外仲有咧講到話呢個園圃咧，咩叫園圃咧？園圃其實就係有一啲即係果實啦喺嗰度啦，果實就係一種好似係一種叫做令到我哋有收入嘅地方嚇。另外我哋即係有收入啦，有耕作啊咁樣，有農產品啊咁樣。咁即係有一個咧，可以叫做一個叫做穩定嘅收入嘅來源啊，咁樣嚇。咁所以呢度咧，有陣時我哋就會呢個就係古蘭講嘅誒，而家用現代嘅術語咧，我哋叫槓桿啊嚇，有啲叫槓桿。咩槓桿咧？槓桿簡單嚟講就係即係做一樣嘢就有好多種得益嘅咁樣嚇。咁呢個咧就係亦其中一個講啦，就係話。我哋就係求 Astaghfirullah 咯咁原來咧有好多樣嘢嘅喎，呢個有現時即時嘅得益又有財產子女咁又有一個即係穩定嘅收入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今日其實我都即係覺得係一個重點嚟嘅，希望大家留意下呢個好。好啦，呢度就冇咗啦，呢度唔係噶啦。啊好啦，呢個咧就係一個聖門弟子嘅例子嚟嘅，叫 Abdul Rahman Ibn Auf 咁樣。咁佢係一個咩咧？咁就簡單嚟講咧，佢就係一個由麥加遷徙去麥地那嘅咁咧佢就即係屬於早期但係又唔係最早佢係早期。咁咧去到嘅時候咧，就因為分文都不毛嘅，咁喺麥加就有錢啦，咁但係喺呢度咧就冇嘅。咁咧穆聖咧曾經咧就同佢夥拍咗一個兄弟，或者甚至乎咧將啲家產咧俾一半佢咁分一半俾佢。咁佢咧就好有禮貌咁樣咧就拒絕咗。咁然之後咧佢就話乜嘢？佢問邊度係市場佢問邊度係市場。咁佢去到市場嗰度咧。就用做啲好簡單嘅可能有啲解經家有啲思慮嘅，就話佢係用啲可能係啲植物或者係油之類咁啊，做成一啲餅咁即係售賣咁。咁佢好快咧，當然就係勤力亦都係有啲生意頭腦咁樣啦。咁好快咧，佢就即係站起陣腳嚟啦咁樣。咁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個例子證明咧，即係Muslim 咧，我哋係努力工作嘅。每次努力工作，好啦，咁今日咧講到嘅就係咁多啦。咁其實個重點咧，今日我想 repeat 翻幾樣嘢。第一咧就係我哋話 Astaghfirullah，原來咧 Astaghfirullah 係有幾樣嘅好處嘅喎。求安拉恕饒啦，咁然後安拉咧就會即係話有幾樣嘢俾我哋，呢個係喺財富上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有感恩嘅心，我哋有感恩嘅心咧，安拉會加倍俾我哋嘅。咁另外咧就亦都係一樣。為主道奮鬥咧，係會有多嘅回報嘅，唔會係少嘅咁樣等於一段聖訓咧，即係話呢個施散咧係唔會減低我哋嘅財富嘅。咁好，阿斯拉馬利公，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啟思傳媒，記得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